呢方面咧，我又要問呢個我又唔敢直接講戇鳩嘅專家嚇，獄長點睇咧呢啲事情？獄長係係指標嚟喎，都係啊！佢又中國南方嗰個佢有咩睇法咧？中國南方啊，中國南方咪南蠻咯。中國南方佢又冇乜大反應喎，佢又，但係自古以來佢好認同咯。但係香港自古以來係中國飲茶聽到就嘅即係點啊？主權喺佢嗰度。即係講緊話自古以來係屬於中國嘅。咁嗰啲殖民地嗰100年係做咗咩啊？我哋咪國恥咯，國恥咁。完啦！咁點解有國恥啊？完啦！咪就係主權俾咗人咯，屌你！完啦！佢唔會講深入啲噶啦，嗰啲。如果諗深入啲嘅，佢就唔會講到自古以來呢4個字啦。咁係。你諗下係咪？即係今次佢哋嗰個新嘅中史科必修課程，其實佢哋教嗰啲嘢或者佢哋着重嘅嘢，都一定會係咁樣噶啦。即係佢哋唔會去重點講究竟係點，淨係同你提。自古以來，即係嗰啲所謂大原則，佢哋淨係估啊，又講係啦。我睇中史書係睇到宋朝先至有嚟過喺香港。其實即係等於新移民一撚樣啫嘛。你條界喺邊個年份？係啊，劃到幾時？係啊，其實嗱，嚴格上嚟講，我阿爺都可以叫新移民㗎。係啊。所以真正嘅遷徙嚟真正嘅香港人係即係籍貫喺香港有幾多個啊？其實真係好少。遷徙嚟嘅啫，全部都係遷徙過嚟嘅。係咪先？係啊，即係有丁權嗰啲先叫勉強叫，但係早過你咯，即係係啦，早過你咯，係早啫嘛，早到一定時間啫嘛，佢哋都係。係啊，所以我覺得冇乜意思嘅呢啲。咁，咁同埋你又要睇喎，自古以來咧講邊個朝代先？喂，攞翻嗰個朝代地圖。冇錯啦，佢哋。然之後佢就話：喂，然之後你唔好忘記喎。呢啲可能中國朝代版圖嘅地圖都係外國人畫嘅喎。係啊，同埋嗰個會係你嗰啲中國人畫。以前都唔係畫地圖㗎啦，係求其料幾嘅料嘅。係只不過後期啲史學家，你唔好忘記啲史學家其實都係外國人嚟嘅。咪好奇咯！中國呢個概念其實都係近代嘅嘢嚟㗎啦，以前都唔係所謂中國呢一樣嘢。係啊，中國係啦，佢哋係冇呢個概念㗎嘛，同埋佢哋個疆域都唔係諗到而家咁樣。佢哋嗰個年代，喂，有個年代佢哋諗個疆域去到全世界咁遠㗎喎，再遠古啲嘅時候，就全撚部都係佢喺世界嘅中心喎。咁我係咪而家出嚟講可以萬邦來朝？係咯，我可以講話美國就係自古以來屬於中國啊！咪就係好奇㗎！你又成日話西藏自古以來，意大利粉都係上海面嚟嘅，即係西藏又話自古以來，但係你嘅自古只係去到元朝嘅啫，咁樣咁擺爛啊！即係而元朝喺你個計法又話係外族嚟嘅，係咯，又外族嚟嘅喎。而家冇咁講啦，大佬。係咁，但係你喺嗰個年代嘅中國就係外族嚟嘅喎，人哋入侵嘅喎。其實好撚簡單啫嘛！你話我睇過咧中華民國即係唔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嗰本憲法咧裏邊，關於種族嗰啲咧，即係有幾多大族咧？睇到下邊話有其他種族嗰啲係有話美國啊、英國咁樣嘅喎。好撚吹脹㗎！佢個國籍界定咧係話咩㗎嘛？你阿爸或者你阿媽係中國人咧，你就係中國人啦咁樣。咁但係咧，你阿爸或者你阿媽點樣係中國人咧，係冇再界定㗎啦。知點啊？自古以來自古以來嗰啲 friend 都就係。即係佢話你係中國人咧，你阿爸或者你阿媽係中國人咧，咁你就係中國人㗎啦。咁但係你到去申請嘅時候咧，或者即係你正式去問佢，佢都答唔到你一個定義俾你。咁何來係一條法例嚟嘅咧？即係法例理論上有一個準則，不外乎人情啫嚇。江東 A 咁我哋中國人嗰套係咁。咁你調翻轉就有一個問題喎，你係一個極權政府，如果你想放棄國籍就好麻煩啊嘛。係啊，冇啊，放棄唔到啊。係啊，你嘅雙重國籍咯，所以啲人係啊，然後就話我雙重國籍咧，佢淨係會承認你中國國籍嘅啫。你咩雖遠必誅啊嘛？咁你真係食撚咗屎啦！咁就食撚咗屎啊！所以咪搞到洗頭艇咁咯。人哋瑞典公民都話你係中國人嚟嘅，你首先係中國人，你係首先係中國人咯。瑞士啊，係記錯咗。係啊！八國聯軍咧都係因為清朝時班支那人向住班白人串撚柒而起，都係嘅。但係佢個唔止串撚柒柒，係佢哋戇鳩。八國聯軍係佢哋
以為佢哋神打真係 work 㗎嘛？係啊，慈禧太后嗰啲義和團，慈禧太后自己有冇玩神打啊？我唔知喎，但係嗰咩功啊？防中術嗰啲。但係嗰陣時講話係佢見過之後，佢信咗嘛。係啊。佢冇練，但係佢信啊嘛。係。咁，但係到真係打入嚟嘅時候，佢就認清咗現實啦。梗係唔得啦。唔係嗰個情況係同有啲似，即係厲害了我的國，唔係講緊嗰套戲或者一個節目啊。但係即係呢幾年佢哋有呢個概念，但係一到譬如話最近一啲制裁，佢哋就突然間就好似醒啦，就發現從來都冇從來都冇厲害過，我哋所有嘢都要依買翻嚟咧。我成日見嗰啲茶餐廳阿叔講，我哋嗰隻航母咧又點樣樣喺嗰個防線嗰度咧點就可以作一個咩突破，係啦，就唔撚驚美國佬。但係我喺 YouTube 睇到係呢啲係嘴炮嚟嘅喎，嗰啲係啊。但係你個航母畫撚曬圖㗎，喺個芒嗰度指咁樣。你個航母係點樣攞翻嚟嘅先？我真係唔知喎，真係車嚟㗎喎。大佬，你最初嗰啲點整翻嚟嘅先？係你嗰啲係人哋改裝完，然後你自己再都降落唔到啊！起飛就可以勉強起飛到，係啦，落降落。然後講緊話佢自己都冇嗰啲鋼材同埋嗰啲配件啊嘛，要同翻俄羅斯買噶嘛。之前起飛嗰條鋼索係買唔到噶嘛，係。係啊，其實即係佢哋係冇呢個技術去做一啲咁樣嘅咁高嘅精煉嘅嘢。我其實係覺得佢哋根本係冇咁嘅心去研發呢樣嘢。咁係啊，梗係啦。老實日本做到應該咁講啦。嗱，呢啲所謂嘅廢老理論咧，就其實好撚啱中華人民共和國用嘅。係以前嗰代咧，其實反而比較集中到資源去開發某一樣嘢。咁你火箭都得啦。係咪？但係佢就係用舉國之力，就好多人執法咯。咁但係起碼佢都叫成功過啊。係。咁但係而家你讓一部分先富起來嗰一批咁嘅廢青咧，即係大陸嗰啲咧，廢佬啊做緊。屌你都廢中咧，即係我哋啲70後，但係大陸出世嗰啲咧，咪做唔撚到嘢咯，全部。佢揾到錢之後係去炒賣咯，就唔係去做翻啲實。因為其實呢啲嘢係完全根本我哋香港人係經歷過㗎。我哋點解香港人而家工種咁撚少？冇乜，而家係發覺香港人錢好撚多。但係即係有資金又冇出路啊嘛。整體因為其實即係97年回歸前嗰個金融風暴同埋嗰個移民潮係掏空咗香港10幾年時間啊嘛。我哋即係10幾年冇即係其實我都幾肯定係有一部分，而呢一部分人係相當為之數量係為之十分之大嘅，係冇乜點認真去工作過，係靠炒賣同埋去揾出路。仲係好受推崇嘅添，因為即係唔會覺得話哎呀，真係唔係幾正派咁啊，冇啊喎。係啊，大陸就讚佢嘅喎，大陸嘅市場經濟嗰個轉化其實就係跟香港咯。係啊，所以即係香港好多嘢有問題嗰啲嘢，其實因為喺大陸係放大。大陸初好多百倍啊！大陸初開放係走香港模式㗎嘛。係啦，所有嘢全部即係主管級人員全部都喺。即係香港拗過去㗎嘛，嘢最撚出名嗰個查史利文啊，查死利文啊，咪啊當初唔知第一代嘅證監定乜鳩嘢中國證監會嘅咩副總監啊，係啊，咁嗰啲咪又係佢，你甚至乎喂講啲俗啲低下啲嘅夜場夜總會，都係香港模式。當年挖撚咗尖東幾撚多夜總會啲經理上去啊，佢哋唔識搞啊嘛，要挖。因為佢哋係真係唔識搞。仲有仲有80年，佢哋點解唔識搞住？嗰啲女着到好靚，但係咁樣擘大腳坐。咪同埋80年代仲有批少林嗰個少林功夫，同埋80少林足球嘅招味咁。同埋80年代即係講緊64之後嗰期係扯走咗好多做餐飲業同埋酒店業嘅主管上去啊嘛。又開始開放啦！即係嗰時都聽過有人講啊，上去好撚好批㗎，以當年即係80年代尾90年代頭講緊係可能。俾16,000蚊你包薪上去包住，就好撚悶嘅。除咗翻工之外，放工喺宿舍。我有啲朋友做呢啲咪就係話好撚悶，即係要教佢哋嗰班人做嘢已經夠嘔。係啊，已經好撚慘㗎！我教佢哋做嘢已經好撚慘㗎啦。應該都係嘅。咁跟住屌你由呢種模式開始，跟住到後尾90年代尾開始
到你講緊即係大富豪冇啦，中國城冇啦，咁啊嗰啲經理好撚多，真係唏噓啊講法，係唏噓㗎嗰啲。咁嗰啲杜魯治啊，咁嗰啲有一批即係嗰啲叫做又未到退休年紀嗰啲經理啊、主任級嗰啲行晒出嚟，咁然之後咪翻大陸做咯。嗰陣時仲要呻啊，仲撚慘過喺香港做啊！即係嗰個又係第二個年代嚟噶嘛。哇！屌俾啲撈佬啊，劈撚到你啊，仲慘過喺香港做啊！屌你陰公，做撚到過撚過。嗰啲膽正命平。好撚慘啊！嗰陣時真係屌，即係所以K 撚講得啱嘅，大陸而家發生嘅情況根本係香港跟住，即係跟住香港走嘅。係啊，從來都係跟住香港走，只會比香港嚴重10倍。頭先講就係因為即係你用香港去理解，可能聽眾會更加易明。就係我哋其實好崇拜嗰啲揾到錢嘅人，或者佢哋即係唔理啲錢點嚟嘅行業係啦。咁其實冇我哋講嗰啲即係叫實質嘅嗰啲技術。係啊，唔係話唔可以，但係你好完全忽略咗你個社會好隔一兩代就好撚空虛，有時間咁。內地就係更誇張嘅情況，佢哋調翻轉就係你去做一啲認真嘅科研，係啲人係笑你蠢，笑你戇鳩，係啦。咁點解唔抄咗佢啫？即係咁，我點解唔係直接買人哋嗰件嘢好好地踢波戇鳩，即係再淺白啲講，咪用翻黃子華嘅理論咯。喂，我都食蛋字喎。咁嗰陣時邊個人賣蛋字俾我咧？你聽翻秋前算賬啦。喂，真係嗰10幾年咧。整個90年代咧，香港人係真係白做㗎，即係做啲冇意義嘅嘢咯 ，Q time 嘅工啊、炒賣啊，係完全即係我哋嗰個基因啊，由大陸到香港都係嗰種基因嚟㗎啦。咁嗰陣只係向利益出發嘅啫，即係唔會尊重一啲唔同能力或者唔同性格嘅人做一啲嘢，所以你見有好多喂我哋做一架都識好多，有啲聽眾做可能係做科研咁。佢都可能要去歐洲嗰邊做啊，嗰啲咁嘅地方㗎。你香港你容納唔到啊。但係其實大陸除咗係要抄香港嘅模式之外，佢哋根本係一定要仲要開發另一樣嘢，係同香港背道而馳嘅嘢，因為佢哋有更加多個空間地方去做呢樣嘢啊嘛。你科研咪係咯。同埋你係一個國家，因為國家唔可以用一個特區去個模式去行撚晒成個國家係唔撚得噶嘛，即係等於以前我20幾歲嗰時，我已經喺度有個迷思，其實點解香港啲冇撚咗工業啊？點解唔自己開發一啲軟性產業咧？例如你好簡單做護膚品咯，護膚品啊，即係所謂健康啊咩啊，即係嗰啲係最啱香港做，你嗰啲即係比較低污染啊，但係利潤又高，咁你而家韓國咪做緊咯，係咪先？即係香港呢幾年有做翻，開始有翻啲科研。喂，你而家大陸都出化妝品啦。係啊，即係香港而家先開始有翻啲咯，咁但係就係真係遲咗好多年先。遲咗好多年啊！遲咗好多年咯，即係望過近啲嘅台灣啦，台灣就即係大家都叫做黃皮膚嘅人啦，咁。係咪佢哋都好拜金咧？咁樣咁佢哋唔係係啦，就佢哋調翻轉唔係嘅喎。咁其實而家一個島國嚟嘅咧，即係雖然香港都係一個半島啊。係。咁其實台灣係好多嘢值得香港人去參考。島國嘅人係會諗多好多呢啲嘢，係啦。咁佢哋調翻轉咧，其實80年代佢哋已經有自己即係 run 得到嘅 CPU 嘅，係 X86嘅。但係80年代90年代我唔記得咗，但係佢哋。反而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個市場唔足夠支撐佢哋繼續發展落去啫嘛。即係個問題唔係喺個問題係啦，個問題唔係喺個技術上，佢哋係 catch up 到嘅，反而係之後佢哋個市場或者佢哋冇辦法將佢賣到去全世界咯。咁呢個係後話啦，即係但係起碼台灣係成功有一個低增值嘅社會，係啊，去到跳到一個高增值嘅社會，因為佢好多高技術嘅產能都有份喺台灣做乜？即係例如而家最撚興講嘅芯片啦，係咪先？同埋嗰啲智能電話啦，你 HTC 嗰啲嘢係啊，咁佢真係成功過，因為我細個係真係買過喺街市啊，真係會有 Make in Taiwan 嘅產品買㗎嘛。電腦啊，大量。你嗱，譬如話即係做一粒
chipset 就有好多嘢要做啊。但係你譬如話設計粒 chipset，大陸而家係冇能力㗎啦。佢嘅設計係純粹做咯，純粹就係淨係做嗰下嘅啫。係啦，咁佢連做嗰個機器佢都冇能力去做嘅。咁但係台灣有 MTK 嘅喎，即係嗰啲所謂最平嘅 smartphone 機嗰啲，或者未有 smartphone 以前啲 cheap feature phone。嗰塊 board 嗰塊 chipset 全部台灣有能力設計生產嘅喎，即係台灣係你即係呢個唔係純粹話係惡華人，即係阿陶傑嗰啲 DNA 問題，我就覺得呢個唔係 DNA 問題，而係真係好係嗰個地方嗰度嘅人嘅問題，係個文化係影響咗你台灣就係一早已經諗咗，一早就已經研發咗，而今時今日台灣。即係大陸機，佢哋如果唔買歐美嘅，佢哋就係一定係啦，就係要買台灣。但係你喺美國呢個禁售令之下，台灣都唔可以同你做生意啊嘛，喺呢啲嘢上。